大家好啊！咁又嚟到小蓮當嘅 channel，咁你知道咧，我而家喺度成日拍片啊，咁我前日就拍咗3段片，咁就 po 咗上 YouTube，咁我咧都係因為想多啲人氣嘅啫。咁樣咧，我哋今日咧就要介紹下我啲筆袋，大大小小各樣都有，不過唔係全部都會帶翻學校，或者帶出街嘅，咁基本上出街都唔帶筆，可能大家知吧。咁樣咧，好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介紹我啦。首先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我返學嘅筆袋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好脹啊！咁其實係有用冇用嘅嘢，我全部都塞落去，算啦。咁你見到咧呢個牌咧寫住咗我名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因為我6年班，咁咧就喺陳黃淑芳嗰度，跟住參觀中學嗰度。屯門嗰間陳黃淑芳嗰度，咁就整嘅。咁見到呢一個嘅小紅袋啦，咁樣咧我就喺街區88嗰度買嘅，咁都幾靚嘅。係啦，咁我打開佢，打開佢首先就見到一支咁樣嘅屋仔筆啦，咁就係我家姐送嘅。咁樣咧就係呢把間尺，咁呢把間尺咧就係學校嘅，即係學校送嘅，即係頒獎禮嗰啲。跟住咧我就會帶一支圓心筆，咁呢個都係學校送嘅。咁呢一個就圓筆心啦，圓心筆嘅心，咁就係咁嘅。不過個殼係另外買嘅，咁就係同學送俾我嘅。同學送俾我嘅嗰盒，有一支咧好方便有實用嘅顏色筆啦，唔使帶一大堆嘅，咁樣咧就好方便嘅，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隻色，紫色嗰度睇唔到，因為呢個光嘅問題應該。好啦，跟住有擦膠啦，咁呢一個咧就有用過，以嚟最好用嘅。咁仲有一支冇乜墨嘅熒光筆，冇乜墨我都要擺喺度。咁就係雙頭嘅，咁呢一個就係 highlight 嗰邊，咁呢一個咧就咁畫右頭嗰度啦，跟住咧就塗改液，咁呢個牌子比較出名，我諗大家都係用呢隻噶，跟住咧就有呢支筆，呢一支熒光筆啦，都係一邊粉紅色，咁就一邊黃色，咁就係我一個老師送。不過見到呢度咧，你睇下呢個好似凸起晒，但我未用過，已經凸起晒。咁仲有另外一支俾我整到呢個牌爛咗嘅，唔係牌嚟，等我揾下先，貼紙喺度，就係呢一個貼紙。咁本身咧就係咁，不過上堂無聊得滯，搣下應該咁，搣下咧就變成咁。算啦，咁呢一支原子筆都幾好寫嘅。跟住呢一支咧就係熒光筆啦，咁本身應該咁樣冚先啱，係啦。不過我中意咁樣冚嘅原因係因為我係咁樣畫嘅，咁樣咧咁樣會方便好多。咁呢一支咧就係學校送嘅袋，跟住有啲好無聊嘅紙啦，唔知做咩擺喺度。跟住咧有呢個嘅雙色嘅，有藍色嘅原子筆同埋紅色嘅原子筆，咁鬆弛用嘅，咁就係學校送。咁呢一支咧就係我自己買嘅藍色原子筆，咁呢一支咧就好珍貴，好珍貴。咁呢一支就係我去台灣交流團，跟住我參觀學校嘅時候嗰個人送嘅，即係嗰啲學生送嘅。好啦，跟住有個唔知咪有個喺度，有個唔知乜喺度。跟住又有支黑色筆啦，咁就我嚟做改正。係，跟住有啲好無聊嘅橡筋啦，不過立體圖形咧俾雜變咗咁都算，睇下啲乜鬼水紙。跟住有啲垃圾紙啊，有嚿咁嘅擦膠啊，跟住最尾就有呢個 Melody 嘅嘢。咁之前介紹 Melody 嘅都睇到我有粉紅色，咁樣呢一個就係我個粉紅色嗰個啦，咁都幾靚。咁樣咧呢度就係我筆袋裏邊嘅。可能有啲擦膠水，不過唔緊要。好啦，
住咧，我哋咧就睇我哋唔會太常用嘅呢一個筆袋，咁就應該唔會帶出街㗎啦。咁屋企無無聊聊咁咯。咁樣咧裏邊咧都唔算多嘢嘅。咁呢個筆袋咧就係學校送嘅，都幾靚，不過細細個咁咯。咁首先裏邊有把咁間尺，咁呢個間尺咧其實係跟呢個嘅，即係跟呢一個筆袋，不過攞咗擺咗喺嗰度啫。好啦。跟住咧，裏邊咧又有一支筆，咁同學送俾我嘅生日禮物啦。咁就係原生筆嚟嘅。呢一支子彈筆啦 ，Angry Bird 嘅。呢一支淺藍色嘅筆啦，咁咧就係我家姐冇人買送俾我嘅。咁呢一度又有支子彈筆啦，咁藍色嘅，咁就係學校送嘅。跟住有一個咁嘅擦膠啦，好似同頭先個擦膠差唔多。頭先應該係前面個頭甩出嚟嘅呢嚿，係。跟住呢度咧就有一支四色，有黑色啦、綠色啦、紅色啦同埋藍色嘅。咁呢度啪啪啦，滑滑地。咁仲有呢支原生筆好似壞咗，唔係喎，仲得幾年冇用。仲有呢支咁嘅夾夾，咁裏邊咧就係咁樣嘅，冇乜位都擺翻啲嘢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睇呢個，咁呢一個就啱啱啦。咁呢一個筆袋同我送，生日禮物其實連埋裏邊嗰啲都係生日禮物嚟，跟住有啲又幾真。呢個圓筆泡好明顯咧，就係跟住咧就一支咁嘅筆，咁我喺裏面從中去攞嘅，就我家姐嘅原生筆嚟嗰支係。呢支未刨過嘅圓筆咧，未刨過都要擺落去。有支黑色嘅咁樣嘅 good 嘅筆啦，咁就係比較靚。咁有好多支圓筆，咁有一個就貼紙簿啊，咁裏邊啲貼紙都唔錯嘅，都幾靚嘅。不過裏邊有1、2、3版，但係都係嗰個圖案咯，即係都係嗰種。咁係咯，咁筆袋入邊其實都唔係幾大嘅啫。佢部嘢真係可能有啲嘈啊，而家買，因為家姐佢哋廿字啦，我6年班都唔買啦，跟住佢哋咧，因為去返大學啊乜嘢嗰啲啊，全部都喺度玩大富翁，仲有好嘈啊，佢哋住喺度講講，咁唔緊要啦，對唔住啊。咁呢個筆袋啊，最尾一個啦，咁咧呢個筆袋咧就係我學校送嘅，咁呢個咧就係 Spend a Wild Day Ali， 咁其實都唔知咩意思，咁呢度唔知唔係寫 number 2啦，咁呢個熊貓都幾得意，咁我哋睇下裏邊先啦。咁首先第一格咧入邊係咁嘅，但係唔會裝嘢嘅，係啦，到真係第二嘅，咁呢個其實係屋企用嘅啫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 We Teach We Can， 即係醫療科技及資訊學系嘅呢個類似字咁樣啦，類似 memo 字。跟住咧就有張毛筆啦，不過已經唔用得啦，因為我家姐玩到殘，咁呢唔使做咩。咁呢度有支 marker 啦，咁都係幾靚嘅。咁好多人都用呢個牌子。咁有啲無無聊聊嘅，細個中意儲嘅木卡啦，有清葉聯卡。咁呢一個都唔多講啦，無無聊擺落去啫，順手擺落去。咁有呢支，之前好似係 OK 換嘅，篤電話同埋一支黑筆。呢度係寫得嘅筆啦，呢個就係篤電話嗰度啊。跟住有個 Hello Kitty 綁線嗰啲嘢，都幾實用嘅。好啦，跟住就有2支鬆弛紅嘅熒光筆啦，咁都係幾靚嘅。咁呢個係綠色咯，呢個應該橙色嚟嘅。跟住有啲毛袋啊，有呢一支，呢度寫住 Be Smart 專門區嘅。
咁樣咧就係藍魚子筆，都幾有用嘅。咁呢一支咧都係藍魚子筆，咁就係我老師送嘅。咁仲有一個咁嘅擦膠啦，都有啲嘢寫㗎啦，唔緊要啦。跟住咧就到呢一集啦，咁呢一支咧就係粉紅色啦。哎呀，瞓咗呢支啦，我先講第一支先。呢一支咧就係藍色嘅閃粉筆啦，就係得一支嘅啫。跟住就到呢一笪有綠色啦、橙色啦、紫色啦、淺藍啦、深藍啦、粉紅啦，呢個係咪粉紅應該係？咁仲有呢支紅色嘅，係啦。咁呢啲筆都唔算常用嘅。咁呢邊就係咁，你睇因有啲污糟好啦。呢個膠紙有乜鬼？唉，嗰啲乜鬼？嗰啲個叫咩？即係嗰啲乜筆嗰啲斷咗啲芯啊！咁呢段片暫時到呢度啦。咁樣咧，我咧遲啲會睇個 pen collection 啦。咁亦都會將嗰啲畫嗰啲都係畫 pen 嘅，即係裏邊寫出嚟點嘅。咁樣咧呢個背面，咁樣咧希望大家就中意啦。咁樣咧，我咧嚟緊都會拍多啲片啊。咁其實我放學翻嚟都唔算，即係都唔算忙，因為我冇乜功課做，我仲有一個小學生。咁我已經6年班啦，咁我應該就唔算中學咁忙啲。咁上咗中學之後，我應該唔可以成日拍片啦。咁咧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我之前 post 咗幾段片，跟住都冇乜人氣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呢段片咧就稍微長啦，咁我對唔住啦。咁樣咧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段片啦。咁樣希望我一陣間咧就會 upload 多一段片，就係 pen collection 嘅 pen collection 即係畫嗰啲嘢。咁樣咧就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好啦，拜拜。